我哋即刻睇埋我哋飛躍進步男藝員最後10強嘅名單好嘛？好，3、2、1。榮獲提名飛躍進步男藝員10強名單，曾展望今晚乜都拗。單係金錢嘅，除咗金錢之外咧，有好多嘢都做唔到咧。奇情谷網名一樣嘅 account 咧，係有 follow 呢個學生會宣傳嘅 page 嘅。我唔想女神配對計劃，令你覺得我懶懶閒唔在乎你，我唔係咯。喺台上2025香港小姐競選決賽，佳麗喺歷屆傑出師姐嘅光環之下，都可以成就無限可能。會唔會有令人感動先啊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曾展望 GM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入圍呢個10強，所以我覺得咧係好榮幸嘅，亦都好幸運。咁我想多謝一路幫我嘅人啦，同埋支持我嘅人。咁最尾咧，我得一樣嘢講嘅啫，就係投我啊！唔該，投下你。因為咧，啱啱鑑於原來我知道10強之後咧，啲票要重新計過嘅。咁我希望之前投過我中意我咧，就繼續投我。之前未投我未中意我嘅咧，就試下中意我。咁你投完我之後咧，就 text 我話翻俾我知，你其實中意嗰係邊個。咁我試下將佢嘅特質咧，就會囊括喺自己度。咁我到時就 present 翻俾你睇。多謝。中意你嗰個就永遠都喺前面嗰度。